好，我哋開始啦。香港好多嘅而家開始健力嘅人都開始多啦，大部分咧都係青少年啊，或者係啱啱 Junior 升上去嗰啲咧，我諗應該30歲樓下嘅咧，應該全部都咁咪稱之為全部都小朋友啦。OK， 細路仔，我都知係老咁，但係佢話咧，我哋特登咧就抽呢3樣嘢出嚟，即係 squat、bench press 同埋 deadlift。就特登抽佢出嚟咧，跟住就進行呢一個嘅訓練啦。今日收大概係600蚊至700蚊一堂，咁咧佢就個人嚟講覺得咧，首先呢3樣動作咧係唔需要學嘅，亦都唔需要俾咁多錢去學嘅。OK。而家呢個年代竟然有人哋夾硬抽呢3樣嘢出嚟，跟住走捷徑去呃人啲錢，係好錯。點值600-700蚊堂？佢學多10幾年都唔值啦，60蚊堂都唔去啦，咁危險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要講解下咧，究竟點解呢3個動作咧係需要去進行呢一個訓練嘅。跟住佢再話呢幾個嘅動作咧就唔適合呢個健美做嘅。咁呢樣嘢其實我都唔想多解釋嘅啦，即係之前好搞笑嘅，佢就話有呢一個歐洲人啦，跟住有又唔知咩人啦，總之又同中國人又同香港人又唔同嘅啦。咁之前咧佢就話我哋中國香港人啊，我哋中國人啊咁樣樣，跟住去到琴日條片咧又話中國人舉重咧又唔得嘅喎，跟住又淨係香港人先係又唔得嘅喎。大陸舉重選手係受到 NGG 嘅，人哋基本上啊，大陸舉重隊嗰啲啊，喺10歲8歲已經要入去特訓。啲肌肉都非常之紮實，好紮實，人哋喺細個已經打好個根基，而唔係好似香港人咁樣咧，成年人瘦嘅同埋肥嘅走去學舉重，係絕對冇可能。最主要佢哋咁冇根基，佢哋到老年嗰陣都係成身痛。唔係老年啦，就係30歲打晒。跟住最後咧，佢話咧，所有玩呢個嘅力量訓練咧，即係好似我教呢啲咁樣咧，全部都要去比賽嘅，即係低能嘅。咁佢教健美嗰啲又唔出去比賽，係咪先？我見過好多人贏健力賽，嗌人嗰時嗌人都冇人去玩。我見嗰時真係嗌人都冇人去玩。如果你萬一佢成日咧好標榜嘅，佢哋攞外國嗰啲，台灣啊，攞嗰啲啊，人哋舉到點解香港人點，我都收唔到600-700蚊堂啦，你點收600-700蚊堂啊？康文署都6蚊㗎。咁所以成日都係側戰胸肌，側咩戰胸肌啫？你出去比賽咩而家使乜學側戰胸肌啫？真係係咪所示範嘅無論深蹲同埋硬拉都係錯到一個極點啊！我俾你聽，呢個極點係咧，因為你知啦，佢係 target 新手啊嘛，佢成日都#住新手同新手 OK， 我唔知點解我從來唔會 target 呢啲人嘅，但係佢就話我 target 呢啲咁嘅人。我見佢嗰啲即係見啲人啲學生 NGG 咁啊，完全冇基礎啊，即係 so funny 咯，真係。咁所以其實我之前啲片已經有好多點樣去深蹲啊，點樣去做 deadlift 啊嗰啲，其實不過佢冇睇我啲片，佢冇計。跟住佢就叫佢個所謂嘅徒弟啦，跟住就去示範。而家你試一試先啦。錯誤都唔緊要，係極度錯誤嘅深蹲 OK， 嗰啲咧就真係咧顯得出咧嗰個徒弟個師傅嘅功架啦。所以點解佢永遠都唔教呢個深蹲同埋硬拉咧？一睇佢徒弟就知咩料子啦，係咪先？見到呢一個嘅佢嗰啲5粒星啊嗰啲咧 ，well， 好似話留5粒星咧，即係佢上到去做啦，留5粒星咧，跟住可能有折啦，咁都係睇你個樣嘅啫。如果你樣衰，可能未必有折啦。但係你留咗5粒星又寫得多嘢，又寫得真自動人嘅話咧，咁我諗應該會有多啲折嘅。OK， 咁嗰條片咧，我先講咗深蹲先，因為我哋做深蹲先啊嘛。佢最低能嘅一件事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做深蹲咧，你睇一個人有冇功架咧，首先你要知道佢條巴擺喺邊度嘅。可以行埋少少啦。佢條巴咧一開波咧，冇可能咧係將即係呢一個位咧，而家係直接喺我嘅頸椎嗰度嘅。OK， 如果你一再頂埋去咧，跟住咧佢琴日咧佢個徒弟就話：哎呀師傅，我條頸椎好痛啊！靠個身咁樣拱上去，係啦。都好傷條頸喎，師傅，我唔落餅都覺得有啲扎嘅。你覺得紮住條頸，一企低嗰下就即刻扎。點解紮住條頸咧？因為當你唔係直上直落嗰陣時咧，個人有少少一中前高波嚟，力就係紮頸㗎。周圍條頸啊，呢啲位即刻，就算冇落餅都覺得有。係啦。咁首先第一。你如果你個斜方肌做得好，夾得夠實個背嘅話咧，咁基本上一條 barbell 咧，仲有你隻手，咁條手咪殘廢。
佢嘅手咧佢唔會拎實嗰條巴標嘅喎，由得佢自己咁樣碌上去嘅。OK， 有咩情況會發生之下會咁樣碌到去上邊，跟住夾頂埋呢一個嘅頸椎先得㗎，係咪先？所以如果你落到去擺嚟，一定冇可能將條巴標擺喺個頸椎嗰度嘅。OK， 你一定會受傷，一定會痛嘅。咁所以咧，正確嚟講咧，通常所有嘅人咧啱啱落到嚟嚟我度練嘅咧有新手啦 ，OK， 即係佢類嘅啦新手。如果你一開始兩隻手咧咁樣伸直咗咧，你再捐落去咧，咁你向左向右咧嗰個嘅差距咧就會比較少啲。順住條頸慢慢垂落去，你會 feel 到你個斜方肌咧，斜方肌係一個肌肉嚟噶嘛，有嚿肉噶嘛。你就算唔做啊 ，OK， 你就算唔做呢個運動，你一定會有斜方肌嘅，因為你平時有喐你嘅膊頭，你嘅拉背又好，你就算你舉高手又好，你都會用到你嘅斜方肌嘅。咁所以你落到去嘅時候，你就要拎 OK， 擺喺個斜方肌上邊，唔會掂到你嘅頸椎嘅。擺喺斜方肌上邊，一頂起，唔會覺得痛嘅。咁但係佢係唔會壓到你啲神經啊，唔會壓到啲頸椎啊咁樣樣嘅。呢啲謬論嚟嘅，真係點會擺喺頸椎度？琴日示範嘅時候擺喺頸椎度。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個少少嘅竅門。嗱，頭先我講咗啦，你順住條頸擺喺個斜方肌上面，呢一個咧我哋叫做擺喺斜方肌上邊。OK， 呢一個咧叫上邊第一嚿嘢啦，你擺上去上邊。但係一陣間咧，如果大家下次試咧，可以擺喺呢個斜方肌嘅中間。OK， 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竅門嚟嘅。你擺喺斜方肌嗱，呢一個咧就叫擺喺上邊，呢個咧叫擺喺中間。OK， 咁你一頂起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咧係舒服好多嘅。或者你做嘅時候咧，你個重心咧亦都係相對地係容易拿捏得到嘅。但係如果你擺上邊嘅話咧，咁樣唔係唔得，但係咧就會有呢個左右揈或者唔穩定嘅時候。咁所以咧，你擺落少少呢個，我頭先講啦，幾 cm 嘅啫，大概1至3 cm 左右。啱啱呢度咧有個位嘅 ，OK， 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少少嘅竅門嚟嘅。而你會發覺咧，就算中國舉重隊咧，大陸舉重選手係受到 NGG 啊，人哋如果一失手咪成身都整親，唔使失手嘅。當你全身用力去舉一樣嘢，就走去好似舉重咁，你撳舉重 YouTube， 你已經睇到好多失手嘅片段啦。咁所以冇人會攞呢幾樣嘢出嚟賣嘅。香港唔係好中意中國舉重隊。中國嗱，而家呢個時候咧，中國人同香港人係有分別啦。中國舉重隊咧，或者其他嘅所有舉重咧，佢哋玩 high bar squat 咧，佢哋全部都係擺喺斜方肌嘅中間，就冇擺斜方肌嘅上邊嘅，擺喺斜方肌中間嘅。OK， 咁相對嚟咧就會舒服好多啦，同埋會定好多嘅。為免咧佢話我哋咧有呢一個嘅專業嘅道具，所以咧我哋咧除咗對鞋先。最重要嘅一樣嘢，無論深蹲、卧推、硬拉都好。咁我哋今日講深蹲、硬拉先啦。你一定要揾翻你自己 mid point。mid point 喺邊度咧？由腳趾尖去到腳踭嘅正中間呢個位。OK， 一開始你孭住條巴嘅時候咧，你一頂起佢咧 ，OK， 嗱我擺喺呢個斜方肌嘅中間嘅，一頂起佢 ，suppose 如果大家喺側邊呢個位睇咧 ，OK， 條巴咧一路落，就係我嘅正中間，腳掌嘅正中間，得唔得？每個人咧都有唔同嘅頂起佢嘅時候咧，跟翻頭先咁講啦，你自己嘅距離咧大概咧係你嘅跳起嘅闊度，咁一開始有個 standard 嘅就係你跳起嘅闊度，咁但係開始發覺做得重少少啦，咁話要開啲腳啊或者窄啲腳咧，咁你就要自己再調整。OK， 咁咧佢琴日咧就話咧呢個咧佢示範嘅深蹲咧就咁樣樣。佢啲係正式我哋玩健身嘅深蹲，係刺激到個四頭肌。咁啊踎呢個角度夠唔夠嘅咧？如果再夠，仲開低少少，係啦，最多踎到呢度嘅啫，最多係踎到呢度，係啦。我唔知呢個做咗啲乜嘢肌肉啊？呢個深蹲咧，佢咧就係咁樣做嘅。但係咧，深蹲咧，其實你要 activate 嗰個肌肉咧，即係大家都知道啦，肌肉咧就係一個肌肉嚟嘅，肌肉嚟嘅，肌肉嚟嘅，肌肉嚟嘅。快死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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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咧最好咧就係做 full range 嘅，即係你做二頭肌咧，你唔會就咁就做咗二頭肌噶嘛，係咪先？你一定係咁樣先至係做二頭肌噶嘛。咁所以有乜理由係咁樣先得㗎？
呢一個動作會唔會有少少奇怪咧？手踭向下 ，OK， 挺胸嘅背，唔好 hyper extend。hyper extend 咧真係趌得個屎忽咧成個唐老鴨咁樣樣，千祈唔好咁樣做。正常就得啦，我哋叫呢啲叫 neutral spine 嘅 spine 咧就即係只係脊椎。OK， 我哋做 neutral 咧即係自然咁就可以㗎啦。挺胸，跟住吸一啖氣落去個腹度 core 唔同腹肌，即係佢哋練嗰啲腹肌咧係淨係得個體字嘅啫，所以你見到佢咧推就算半餅咧手都震嘅。OK， 好吸氣。用個口吸，跟住夾 pat pat，OK， 夾 pat pat， 跟住坐落去嗱 ，keep 住咧你條 barbell 咧都係依然咧喺你隻腳掌嘅中間嘅 ，OK， 跟住 pat， 慢慢落，慢慢落，慢慢落，落到90度，如果你覺得 OK 嘅，就再落多少少。嗱呢一個咧就叫做 S to grass，OK， 踎到落底，但係咧正常人咧係唔需要踎到咁底嘅。我又唔知點解佢成日都話人踎到咁底嘅咧。但係佢哋健力就唔係啦，唔好喐住，擺翻埋先。佢哋健力就唔係啦，佢健力係要踎到點咯？要踎到好低，仲要玩好大嘅重量，係非常危險嘅。點樣咧？試下啦。嗱，睇住咯喎。係啊，要踎到咁樣嘅，仲要低啲，係咁樣喎，由先上去。低人嘅。正常人咧，去到90度個嘟嘟就可以㗎啦。即係你吸氣 ，OK， 夾 pat pat， 跟住慢慢重心 keep 住喺中間坐落去，坐好啦，90度過咗少少，挺住個胸，千祈咧就唔好呼咗啲氣。OK， 嗱上嚟嘅時候咧，佢琴日咧就做一個嘅 Good Morning 嘅，咁我知道佢講乜嘢。點樣 Good Morning 咧？喺呢邊睇。好，落去。係嗱，如果你好似佢咁健力嘅方法咁樣操一個新人，如果上唔夠力會點啊？上唔夠力就會 Good Morning， 冇咁快 Good Morning， 佢一路上一路 Good Morning 嘅，係啦就會咁啦。咁你呢度會點啊？衰晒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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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但係咧，佢就攞咗個 high bar squat 去講呢個 good morning， 即係我做呢個 low bar squat， 佢 send 咗個片send 咗個留言俾我，咁啊真係佢個真係佢個真名嚟嘅 ，OK， 即係胡乜乜咁樣樣，跟住佢就直接用佢個 Facebook 喺我嗰個 page 嗰度留言，佢話你咧作為一位教練咧，就應該要教到一啲正確嘅知識嘅，咁你咧就會衝得太前啦，你咧就幫得太重啦，三餅咧應該就係你嘅極限㗎啦。咁相對就我嗰時已經係踎緊，我都唔知幾多啦。咁咧 low bar squat 咧就咁樣樣 ，low bar squat 咧就擺相對嚟咧，你咧要係擺喺呢一個嘅後膊嗰度嘅 ，OK， 即係我哋頭先咧就擺喺呢度位啦，而家咧我哋擺後膊嘅 ，OK。咁相對地後膊咧，嗱我頭先講啦，無論任何時候你都一定要望實呢一度，同埋你嘅腳掌 ，OK， 一定要喺腳掌嘅中間你嘅重心。如果唔係你中前，你就會好似個 pat pat 向咗前啦，即係如果 pat pat 上去先，中後咁你就會變咗係一個腳踭食好多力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 low bar squat 咧夾實個背 ，OK， 上嚟。咁我做嘅時候咧，因為我條腿咧比較長嘅，即係我大概係37嘅，因為3分係個身，7分係條腿。咁所以咧，我做呢個 low bar squat 嘅時候咧，一樣係 keep 住個重心喺呢個腳掌嘅中間，吸氣，夾 pat pat， 跟住出去。嗱，大家見到咧，我個人咧差唔多係接埋嘅，即係中向前面嘅。但係有一樣嘢我冇做錯咧，就係我個重心咧 keep 住係喺我嘅腳掌中間嘅，上。吸氣，夾 pat pat， 坐落去，上。